嗰啲古代嘅小姐，佢戴眼鏡嘅。我坐緊9號啊！跟住有咩睇啊？其實先我同你哋講啦，係中。跟住就可以介紹啲咩出嚟？跟住前面仲有個 Celebrate 嘅先生，我哋同佢一齊 say hello 喺邊度㗎？喺前面㗎。見到未啊？嗱喺嗰度玩緊啦佢。我哋而家可以 say hello 未啊？咁係啦，而家係到佢面前。去到邊度3、2、1 ，hello。幫我影下先，係咪呢個啊？係啊，呢個啊。呢個咩嚟㗎？講多次。呢個叫打沙律王嘅先生。知道。佢咧